坐好博士呢程車，我係方嘉慧。我係阿 Tina 校長。我係 Andy Sir，兩位拍檔好。上次咧，我哋咧就係喺最尾嗰陣時咧，就喺度引起大家嗰個嘅興趣啦。咁就係話咧我哋咧就會嚟緊咧就分享翻咧，我哋係學校就介紹咗我哋一啲 tools 啦。咁呢啲 tools 咧，我哋就要交俾我哋嘅 Andy Sir 啦。Andy Sir，哦，好啊，我試下 share 個 screen 俾大家好唔好啊？好嘛，嗱，咁咧我呢度講翻咧，就係我哋好三個喎。同學仔之間咧，喺上一個星期同埋上兩個星期學嘅學校 official provide 俾我哋嘅 training，就全世界同學都係學呢啲 tool 嘅。咁有幾個嘅，不過時間所限咧，今日淨係講一個啫，今日淨係講一個啫嚇。我而家淨係 share 一個嘅 嗯，screen 啊，等等先，我 share 咗出嚟嘅，見唔見啊？見到。係啦，咁 OK 其 OK，好清楚。係啦，我見。係啦，我就一個screen capture 啫，我就唔係 share 個網站嗰個 browser 出嚟嘅。OK，我 share 個 screen cap，因為咁容易啲講啲嘅。咁咧呢個 tools 咧就係一個網上嘅網站嚟嘅。咁係我哋個請翻嚟嗰個導師咧介紹俾我哋，叫做 connected paper。呢個 term 叫 connected paper，大家可以 search 下個網站，有個叫 connected papers 嘅，就係呢個嚟噶。咁咧佢個目的咧就係你可以你見到啦，佢第一版咧已經俾個 example 大家可以 submit 一啲 keywords、paper title 或者個 DOI 或者嗰個 document 嗰個名，你掉落去咧，跟住可以 search 下佢嘅。search 咗佢之後咧，個 AI 咧就會分析翻呢一份嘅 document 裏邊究竟 reference 過一啲乜嘢嘅 reference。於是咧就組織翻出嚟咧，就話俾你聽呢一份嘢裏面咧，其實佢有幾多個 reference 相類似 group 埋一齊，咁你就好快咧睇到呢個主嘅 primary 嘅 document 裏面 under 下面 reference 咗啲乜嘢，同埋你再 pick up 一啲有用嘅嚟參考咯。嗱，呢個咧而家呢個版面咧就係第一版嚟嘅，OK。跟住咧我就佢可以咧呢度隨到一個咁嘅樣嘅。掉咗啲 paper 落去之後咧，佢就會話翻俾你聽，佢會咁樣分類翻俾你睇嘅。咁你顧名思義睇到咧，佢就係深色嗰啲咧就係相類似嘅，大嗰啲咧就嗰啲波波咧就即係更加接近、更加貼題嘅。咁你見到就會係你可以因應住啲 document 再揾資料啦咁樣咯。咁呢個咧即係佢啲文字介紹嗰個工具嘅。下面咧就係升級用家俾嘅例子啦嚇。好啦，咁我自己真正 sample 咧，我例如咧。我嘅呢個例子個朋友打入去咧就係 Nursing Care Through Digital Innovations，有個咁嘅 document 嘅名啦嚇，咁我就跟住即撳 build a graph 咁呢個係嗰個 document 個 PDF 嗰個名嚟嘅。跟住咧佢入咗去之後咧，佢就揾翻相類似佢見到嘅網上嘅 document 俾我揀嘅。咁我就隨手揀一個啦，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document 啦。然之後咧撳入去之後咧，佢就會好快咧就已經你見到啦。呢個圖嘅 result 咧就係有兩堆波波喺度嘅，兩堆波波喺度。咁就係佢裏面 reference 過嘅嘢嘅 materials 嚟㗎。咁佢你見到好多波波，即係佢參考咗好多 document 喺裏面咯。咁你再 drill 去睇咧，就見到佢入面咧就 reference 過好多嘅 document 喺裏面。咁你見到咧就可以慢慢再 drill 落去睇啦咁咯。咁佢應該可以做到嘅咩咧？就係你再擺 document 咧，佢就會同你再楞落去嘅，令到你就再擺多 document 咧，就將相類似嘅擺埋一齊，就方便去揾咯。咁如果你以前係用人去做咧，你會人嗰個 level of memory 好有限嘅，即係一諗起就四，四再諗起再多個四咧就乘落去咧就個數好大咧，就關聯唔到咁多嘅。但係如果有呢啲 visual 嚟俾你睇到咧，就可以好快揾到嗰個最相關嘅關係咧，你就容易啲去揾你嘅嘢啦咁咯。咁呢個就係個 tools 嘅功用咯嚇。咁我諗佢呢個就方便到大家做嘢啦咁咯。不過咧，我自己試過咧，佢網上揾個 document 嘅能力咧，就有啲唔係咁強嘅，或者我個 prompt 唔係咁好。咁我呢個我要再熟悉下點樣做 refine 一下嘅，先至可以好準確揾到我相關嘅 document 出嚟啦咁咯。你明我意思啊？呢度明啊，但係已經好方便啦，快咗好明。多啦，睇嘢已經。係啊係啊，咁我覺得大家如果用多幾次練習下，應該會用到個巧妙出嚟嘅，再可以揾到個巧妙咯。咁我覺得呢個 connect paper，起碼你望你就知道佢想做乜嘢，即刻你有個嗯，曙光，嗰度可以好快揾到你嘅資料啦係，咁咯。佢已經幫我哋篩選晒好多嘢出嚟啦。嗯，係啦，OK 啊，大家會翻去試下嘛呢個，係啊係啊，因為呢個同埋幾好用㗎呢個。OK 啊。
要啦，呢個 Chapter Two 就係 literature review 啦。係啊係啊，啱你用啊啱啱，Tara。冇錯，啱啱個 timing 好好，我而家就開始要咁試呢樣嘢啦。係啊，我開始要試嘅。係啊，Andy 直情要做添啦，你個 proposal，我哋就要等多個 Chapter Two，我哋過完個 Chapter One 嘅 Chapter Two 就係呢個 literature review。係嘅，頭先你 Andy 你講得好正咧，就係話如果我哋人手咧，你覺得咦呢個同呢個好似有關喎，但係好似同呢個關多啲喎，咁我擺落呢個度好啊，定係 group 落呢度好咧咁樣咧？好多時都係有呢個嘅即係我哋當日做 proposal 都已經係咁，有陣時有啲 reference 咧，究竟係喺邊個會好啲咧？你唔可以太重複。嗯，所以咧呢一個咧，佢幫咗我哋咧歸類同埋邊個波波大啲，咁我哋咪知道 Sir 咧係邊個嘅白粒當地。係啊，所以個 AI 個好處幫到你。不過呢啲人亦都係有時就係針冇兩頭利嘅。可能我哋會覺得方便咗啦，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我哋要用少咗我哋個腦筋去掘資料咯。即係有時都有啲兩難嘅局面嘅。即係如果諗翻，如果傳統上我哋會諗係我哋睇完一份之後，可能好似個 mind map 咁咧，拆開主要有4個 point 嘅，咁啊拆開4個。睇第二個嘅時候，究竟係咪跌落去呢4個 point 嘅其中一樣咧？睇到第三個又要 mark 翻係咪呢4個裏面咧？咁呢個係幫助我哋諗嘅，但係咗時間就真係好漫長咯。傳統個方法係好嘅，咁啊慢慢建構，但係咧真係要7至8年嘅時間先得。冇錯。但係呢個咧精簡咗，咁啊係啦，嗰啲大或者係有啲相關嘅波我哋睇咗先，再有時間咧又再睇埋其他嘢咯。係啊，唯有係用呢個方法。係啊，我希望即係嚟緊呢段時間可以實踐到，再同大家分享一個實戰嘅經驗咯。呢個就係啊，好啊好啊。咧係阿 Andy 要用呢一個 tools 去寫你嘅 literature，我同阿 Akina 咧就搞完個 chapter one 之後咧，先至再落咧就會試用你呢個啦。期待同埋等緊阿 OK 係啦，Andy 用成點啦？有咩筆啦，或者係有啲咩嘅好處？我哋點樣唔識用咧？即時問 Andy 會答我哋噶啦。係啊。好啦，另外一個我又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就喺我自己學院度學嘅，就唔係喺我哋3個呢間大學裏面嘅，係我自己工作嘅學院裏面學嘅。我又分享下啦。咁咧原來咧我都係跟佢哋先發現到呢個功能嘅。咁佢個功能咩？大家喺 Moodle，大家用 Moodle 啦。原來 Moodle 裏面其中一個功能咧就係可以自己製造一個問答遊戲出嚟嘅。個問答遊戲咧可以引用翻一個 YouTube 嘅，譬如話，你有條 YouTube 嘅片一啲情景題嘅，譬如話呢個醫生講完呢段説話之後，咁呢個醫生要作出個判斷，究竟應該大家同意佢做 A 嘅嘢啊，定係做 B 嘅嘢啦？咁佢又可以做一個咁嘅情景題，停咗喺度等大家去答問題嘅。咁你就可以揀 A 定 B 咁樣，一個 multiple choice 嘅。咁原來呢個功能咧已經 built in 咗喺 Moodle 裏面係有嘅。咁所以大家翻去可以試下做呢樣嘢，喺 Moodle 裏面可以做到㗎。即係簡單嚟講咧，嗱，如果大家平時喺 Moodle 裏邊最簡單就係 upload 個 notes 啦，然後俾啲學生去 share 啦，咁係 submit 呢個 PDF 落去嘅嘛，係咪 create 個 file 落去嘅？咁原來咧呢種嘢係 file 係其中一個 type 啦，仲有一種叫 interactive media。你係將一個 component 揀 interactive media 之後咧，你話俾佢聽呢個 type 咧係一個 video 嚟嘅，係一個 online 嘅 YouTube 嚟嘅。俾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揀某個位置睇到你第3分20秒停一停，跟住咧就打條問題落去，問下各位觀眾，你究竟覺得應該係 A 啊定係 B 啦咁咯？可以做一個咁樣嘅問題嘅。咁呢啲問題可以 set 好多條喺裏面嘅。咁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嘅，幾好玩嘅，係啊，即係睇到中間停，跟住大家諗下佢應該揀 A 定 B 咧？咁呢個幾好玩咯嚇。咁可以有多啲 exercise 俾學生睇嘅時候，佢唔係單一睇完就算，或者撳完落堂就算咯。佢真係要停低答問題。咁大家可以試下呢個。我分享完啦，呢個。但係你呢個 Moodle 咧，係咪因為你係老師，你個 right 先可以用到咧？即係可能而家我哋用緊係 student，係啦，係咪啊？係啦，冇錯。我而家講係即係一個老師嘅教育嘅角度，可以做呢啲嘢出嚟嘅，係啊。唔係老師嗰個權啊，嗰個 right 可以做。
係啊係啊，係啦係啦，因為可能我哋個 right 係純粹係一個選擇咁樣。嗯。我哋呢一個咧，我哋之前咧未有分享過咧，喺佢一個嘅軟件咧，一個 application 咧，都係可以係喺一啲拍拖。其實我係咯，我覺得應該有好多軟件都可以做呢一個功能係嘛？即係可能喺個片度即係斷一斷，然之後就會插啲題目咁樣，係啊係啊，係咪啊？冇錯，就係咁啦，係啦，就係咁你啦。得喎，可以係啊，你有啲咩有啲 Moodle 我哋冇嗰個 right 去做。但如果你做咗之後，你都俾我都未 read 到嘅喎，係咪啊？應該係啊，應該即要係你做諗下先，我諗下咗，可唔可以一個學生嘅角度擺上去俾學生玩，我諗下得唔得先？老師俾學或者生玩當我哋係你嘅學生，好啊俾我哋試下玩啦。係啊，係我試下先，我試下先喺我哋學校自己嗰3個 Moodle 玩下得唔得先？我試下先。係。但係都 OK 係啦嘅，幾得意嘅係啦，呢個幾得意嘅。係咯，因為學校你係 student 啊嘛，咁所以你可以試下學校個同埋同一個功能做唔做到咯？嗯，做就可以，我哋就做到啦，我同阿 Akina 就可以做到啦。嗯。好啦，咁我今日分享咗2樣啦，睇下你哋有冇啲乜嘢特別想問啦，或者你哋都有啲嘢分享下咧。梗係有嘢問啦，留翻下次問啦，因為實在我哋要試一試啲 application 先。首先咧就係嗰個 literature 嗰度咧，就等下 Andy 你用完之後咧，咁我哋咧用嗰陣時，我哋就會請教你噶啦。咁第二個咧。Moodle 啦，個 Moodle 咧會唔會喺個 student 嗰個嘅 right 裏邊咧，我哋都可以做到頭先你講個 video 嗰陣時 stop 咗佢，再 insert 一啲 question。咁呢一個咧，呢兩個咧，我哋咧即係好期待嘅。咁我哋日後有機會，我哋再一齊傾啊。好啦，好，咁啊有冇嘢補充咧？大家，冇，我哋就下次見啦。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咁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俾你哋嘅朋友啦。咁希望咧讀緊咧想讀啦，或者係讀緊啦，或者讀完啦 EDD 嘅同學咧，咁我哋可以一齊加入嘅討論嘅。咁你喺個留言區話俾我哋聽，你有咩 comment，咁我哋繼續一齊去分享。我哋一齊坐好呢程車啦。拜拜。拜拜。